因為當時咧喺本地啊，真係本地嘅啫，有個好大名嘅師傅，佢就個紙媒咧就仲未沒落嘅，嗰個年代仲有報紙嘅，咁就嗰位大師傅咧就需要喺報紙上邊發表一啲風水文章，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做得大師傅就已經名成利就，佢兼顧唔到，要請槍，咁啊請咗，咁啊機緣巧合咧就細佬就去面試，咁就200蚊一份㗎，當年。10幾年前好貴下㗎，你係嗰份報紙嘅售價定係？唔係啦，俾我嘅報酬。俾你嘅報酬，我一份報紙，我上次聽仲喺溥儀年間嘅時候嗰啲咁嘅報紙嚟嘅喎。係啦，咁就跟咗呢位大師傅喺佢身邊幫佢做寫手。師傅當時係有正職還是係有正職，有正職。咁就係跟嗰一位嘅大師係去學習。係啊，喺佢身邊一路出緊佢糧。一路偷緊佢功夫，係偷師嘅。係啦，未講完㗎，仲有好多精彩嘢，需唔需要廣告之後繼續啊？如果呢一度咧係有廣告想植入咧，我哋有幾個位置可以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包括咧，如果你而家仲係紙媒，你又有錢做宣傳咧，可以植入。我就話當年蘇師傅咧就喺《羊城晚報》上邊寫得清楚，係啊，你係信息時報，我係講信息時報，我係可以咁樣樣嘅，係冇問題嘅。咁我繼續㗎啦喎，繼續廣告翻嚟更精彩。唔係，因為佢因為後尾發現咗咧，喺身邊偷師咧，除非你自己嗰個功夫好紮實，否則的你話係你偷唔到嘅，偷唔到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呢位大師傅佢下邊有幾個徒弟嘅，其中有一個徒弟咧就後尾真係全職出嚟開鋪執業啦。咁我就掹住佢山尾，軍歌前、軍歌後跟出跟入咁就反。軍哥係嗰個師傅嘅名，徒弟係啦，師傅仔，小師傅仔，即係你嘅師兄，係可以咁理解。佢就係雷軍啦，係嘛？佢出嚟開間鋪頭賣手機啊，係賣車啊，係。即係當時候你唔係真係跟嗰個大師，係就跟咗大師其中一位出嚟開張嘅徒弟。係啦。咁啊，我同佢嘅關係就叫做嗱，我啲徒弟就叫佢師伯嘅，但係嗰個關係就真係叫做明為知己，實為師徒。而家咧就興哪吒啊嘛，咁其實我哋打個比方就係我係截教嘅某一位大神嘅書童，咁然之後就跟咗呢位大神嘅弟子學嘢嘅，係啦，咁啊與此同時咧，今日有機會啊，響見面傾啦呢個平台咧，就真係要多謝下兩位嘅，係啦，咁啊首先係要多謝蘇敬老師咧，為我展現咗呢個命理學嘅大門，咁兼且咧推開咗條門啦。有機會令到我喺呢個門罅裏邊咧，見到一啲奪目嘅金剛，就更加需要多謝李師傅嘅。從我一個由乜嘢都唔識嘅玄學愛好者，手把手咁教我去算命，咁啊兼且咧及後同我一齊去揾神功師傅學法，咁啊等我自己有客嘅時候，仲兼且借埋自己嘅辦公室出嚟俾我見下，就喺我執業初期咧，成為一個堅強嘅後盾啊！喂，咁學嗰個過程可唔可以講啊？可以，我其實就唔需要複雜㗎。我而家個徒弟唔靈嘅原因就唔係我唔肯教啊。係點樣樣咧？係當時就係你要求就係話呢支筆啊，寫100支寫到冇水，咁然之後咧 OK 啦，咁我再教你下一步嘅嘢，咁就好快嘅。何謂之寫到冇水？即係要背嘢，背嘢抄嘢，背都唔得要抄。文科嚟嘅喎，呢文科嚟嘅。我個師師兄咧就應該寫咗70-80支啦。我寫咗20支啫，所以我個師兄叻我咁多就有原因嘅。我呢啲功力就係用幾多支筆嚟去做一個計量單位咁樣樣。真係嘅，原子筆啊以前仲要，唔係呢啲水筆。係當時你嘅師兄認可你嘅能力，繼續教落去啊，定還是係點樣樣嘅咧？即係如果算命咧，你識你就可以教徒弟嘅。佢同神功師傅唔同，即係你要識，兼且你個師傅仲要俾埋個教師資格你。啲神功師傅先至可以教徒弟，但係你算命你自己識乜咧，你就可以教人噶啦。咁樣樣啊？嗰條友肯俾錢就得㗎，唔係嗰條友肯交學費就得㗎啦。咁樣樣嘅原來。係㗎。喂，咁點可以衡量到自己係識呢件事咧？我想知。你衡量就係第一次同一個客人算一個命，收到錢翻嚟，時間1個鐘頭。係啊。試咩？即係時間係1個鐘頭。1個鐘頭。你要計到佢1個鐘頭之後嘅事。唔係。即係收咗錢之後1個鐘頭。即係我同阿瓜姐算命，咁啊冇理由20分鐘沙灘收錢拜拜㗎，咁即係話佢呢個時間節點就1個鐘頭。算得足1個鐘頭。我以為頭先我以為係同佢算完個命1個鐘頭之後
知道嗰個結果係咪準啊？即係照 CT 咁啊嘛。係啊，都有㗎。你DJ 啊，講嗰個咧叫捉機，響古代真係要求咁嘅，即係徒弟落山之前，就大概意思就話就喺度坐住飲茶，下一條友行出嚟男定女，着件咩色嘅顏色啊？呢個叫捉機，就響古代就真係有嘅。咁而家現代就啲徒弟肯交學費就得啦，係咪㗎？係咪㗎？DJ 哥哥，我又唔係學呢一樣嘢，我真係唔知咁樣。係啊，我見到呢個賭博嘅成分好重啊，即係出嚟係男定女，着咩衫咁樣樣，即係輸咗就磅水嗰啲啦。以前我係咁嘅。咁啊，我想問下，咁師傅你第一個客人點揾翻嚟？我諗當年有一個叫做新浪微博嘅嘢，咁先準喺互聯網上面揾客啊？係，嗰陣時係109101有㗎，都有。我就組織咗2個星期嘅免費算命，咁就撈到第一個客啦。即係點啊？你發一張嘅貼出去就話，我可以幫人免費算，有冇朋友嚟私信我咁樣？係啦，就係仲要唔好話自己喎，自己嚟攞㗎嘛。阿師傅，你冇生意咩？要親自免費算命？嗱，我有2個徒弟免費算命，咁後台梗係我自己嚟㗎啦。咁嘅意思。學徒相當於就係咩圖啊？學徒即係話係啦。咁嗰陣時就係隔空算同人哋。係隔空算，即係唔使佢話發啲。冇。即係如果有客啦，人家願意埋單啦，1嚿水嘅啫，咁啊出嚟揾間麥當勞，哇好艱辛㗎，我或者食餐飯啊，咁喺個飯店嗰度算㗎咋。咁樣嘅，係揀邊間麥當勞？有冇講究啊？算一算咁樣。江南大道中呢間唔係唔老禮嗱，你唔好亂講啊！陣間人哋告你喎。我哋去翻環市路嗰間。環市路嗰間優惠多啲啊！咁樣。咁萬一陣 KFC 嚟植入廣告點辦？咁咪轉翻 KFC 咯。OK。我哋講你麥當勞唔得㗎啦，梗係去 KFC 啦，一定要星期四去。星期四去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麥當勞嚟翻就，領咗券去麥當勞好好多咁樣。我哋呢啲就好隨機嘅啫，冇所謂嘅其實係。所以當時就係真係約間快餐店咁樣，就去算。係。喂，即係見網友咁嘅啫喎。係㗎，好陰公豬㗎，做師傅嗰個好。我而家睇翻轉頭就幾丟假嘅。喂，咁第一鋪嘅時候，你有冇印象佢係同你揾你算啲乜嘢？有算姻緣啊嘛。我第一個客而家仲有聯繫嘅。哇！10幾年㗎啦。係。仲揾你算姻緣？第一個客係邊個？第二個客邊個？我係記得咗嘅。啱先想講呢個售後咁長。係啊，如果仲揾你算緊姻緣，咁睇嚟個姻緣真係好一般嘅啫。佢係點樣啊？就未嫁得出啊嘛，當時。係。依家就幸福美滿。而家幸福美滿有仔有女㗎啦。係啦。但係都仲有聯繫嘅。呢個就係第一單咁樣。係啊，兼且佢嗰陣時就叫做啱出去畢業啦，而家做咗律師㗎啦，而家係。咁都冇告你啊？哇！你講嘢又真係。你今日講嘢好尖鋭。冇。講笑。係。咁啊，師傅都係學法，嗰個都係學法嘅啫，一樣嘢。同都係法師，大家係啊，都係同學。咁嗰陣時就係算完第一單，師傅你就知道自己可以出師去。就知唔知又唔知嘅，其實最緊要你算得多，個客人冇投訴，肯俾錢嘅啫。喂，咁有冇真係有人投訴？真係未試過咁多年，係托賴啊！算命雖然呢個收費唔高，但係俾人喺呢個行業裏邊都仲有少少咁多信心嘅。